嘅，有人食過嘅打個一，有人食過嘅打個一嚇，呢個魚油。嗱，咁我呢個魚油咧，大家應該都試過㗎啦。我呢個魚油有乜嘢好？半斤幾件鱷魚肉啊，半斤就係半斤。魚油應該有人食過㗎啦嚇。我呢一個魚油咧係我哋嘅我哋呢個天然魚油。咁我哋直播間咧有好多人咧啲血某管咧佢係唔好嘅就好似阿永哥佢個阿媽，佢咧都係因為血某管嘅閉某塞咧，而家咧就去咗邊度咧？去咗人民醫院，去咗照咗個 CT 同埋磁共振。咁咧好彩咩問題啊？好彩係咩啊？好彩咧佢係暫時性咧，暫時性一瞬間塞嘅啫。咁然之後咧，而家咧就而家咧暫時咧問題就唔大。咁哎呀，好彩啫喎！係好彩，因為佢食開呢個魚油，佢每日咧都食嘅，每日都食嘅。因為佢係呢度啊！今朝我聽阿永哥講，所以咧我哋直播間嘅人咧，老人家咧如果你話想個身體有一丟丟好咧，你真係要試下呢個魚油。嗱，我仲有6份，咁本來手臂腳臂食唔食得㗎？我有陣時聽我啲親戚講咧，佢個隻手咧無啦啦企得冇喎，係啦。佢無啦啦企一陣嘅咋，跟住佢就話隻手痹痹地嘅，跟住一坐得耐又冇事嘅喎。你試下佢啊！我哋呢個魚油好好嘅，有人食過嘅都可以連上嚟講講㗎。因為我剩翻6份嘅啫，呢個魚油剩翻6份嘅咋，你幫我睇睇先。好，你幫我睇睇先。你幫我。而家上得未？上咗啦！呢個魚油，幫我上咗佢啊！好。1、2、3，上車啊！上咗啦！嗱，呢個魚油就得6份啫，因為佢我後邊係好難先有得賣嘅。你都知道我好耐冇賣過呢個魚油啦。係。有得賣就有得賣，冇得賣就冇得賣，係咪？係。佢係99蚊5蚊嘅天然魚油啊！連我哋呢一個魚油嘅膠囊咧，都係用嗰個羅塞洛嘅膠囊嘅，羅塞洛嘅牛骨膠囊，即係佢可以補充我哋嘅乜嘢啊？補充我哋嘅嗰個骨膠。我哋嘅膠原啊，骨膠原啊。得6份咋？阿靜靜你買咗未啊？因為我驚住你買唔到，我冇庫存啊，冇庫存㗎啦呢個。小賢姐，我拍一單試下，唔該你先嚇。咁我拍，同埋咧我都拍咗嗰啲蜘蛛膠嘅，我唔阻你啦嚇。咁我落去先嚇。OK， 我放你落去啊。等我睇睇先嚇。唔好意思啊，嗱，我睇住啦，因為個魚油咧就得咁多，就係得咁多嚇。魚油可以啊。小黃本，咩叫小黃本啊？車啊！你退出直播間重新入嚟，跟住同埋咧嗰個鱷魚肉可以啦，佢啱啱過咗啦。鱷魚肉得啦嗱，我而家準備上埋我呢6份嘅魚油，冇貨咧就冇貨嚇。直播間嘅朋友仔，剩翻4份，剩翻4份，剩翻4份，剩翻3份啦呢個魚油。剩翻3份。你有人買過嘅，你可以加埋我哋嘅副梅食㗎。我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哋我哋今日咧就聽到個白大褂咧就咁講嘅。我哋呢個魚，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咧，啲管道道唔好嘅，一般咧我哋個小心心咧，佢患乜嘢嘅機率咧都會高嘅。呢個阿靜靜話已經拍咗魚油，小圓姐姐有邊個未食過呢個魚油嘅？你都可以講講先㗎。魚油嚇，魚油咧好過啦。魚油平時咧，我哋經常可以食嘅。咁對於我哋嗰啲管道道啊，經常你通唔到末端，因為我哋有阻塞啊，我哋啲液啊流唔得到過去。咁我哋平時沖開佢之後咧，我哋嘅魚油咧就好似啲水咁樣啊，入到去我哋嘅管道度咧，佢就會用油嘅即係佢會咧將我哋佢滑潺潺噶嘛，佢將我哋嗰啲乜嘢啊，將我哋啲管道入邊嘅嗰啲脂啊沖走晒佢，沖開佢。係，佢沖開佢，即係唔好俾佢阻。天然魚油咧，佢冇經過化學嘅合成嘅喎，係自然吸收嘅喎。然之後咧，我哋呢啲魚咧都係嚟自秘魯嘅小魚場嘅喎，唔係話咧我哋呢啲大陸入邊嘅邊角料啊，嗰啲狗屎餅啊，嗰啲蠢魚啊，嗰啲羅非魚提煉出嚟嘅魚油嚟嘅喎。你攞翻去你試下，我哋呢個係深海魚油啊。秘魯啲咧惡作劇嘅商家咧，佢會俾啲狗屎餅啊，俾啲好差嘅魚油嚟㗎。99蚊5盒啫，小鳳姐喺邊度6盒啊？呢度係天然魚油嚟㗎，係保健。